弟兄姊妹好，咁呢一講咧，想同大家分享一個原文，呢個字叫 Ashrei，Ashrei 就係福嘅意思。咁啊，同我哋有一個頻道係叫做有福的人 Ashrei Ish，咁所以喺呢度咧就想同大家嚟到去講，呢個福係咩意思咧？同埋點樣先至能夠成為一個有福的人咧？咁咧就會分4點同大家嚟到睇啦。第一點咧就係 Ashrei 嗰個嘅原文，佢係名詞同埋動詞嘅意思啦。第二就係神學意義啦。第三就係比較實在啲啦，人點先至能夠可以得着呢個福氣咧？最尾就係祝福嘅具體內容係咩咧？嗱，我哋原文嘅名詞同動詞咧，原文呢個字叫 Asher，Asher 呢個字嘅基本意思就係有福同埋快樂。總共出現咗33次。咁但係有趣嘅地方咧，呢個字咧出現嘅時候咧，永遠都係複數。複數咧喺原文嘅意思咧係可以係強調嘅意思。咁即係話咧係好多嘅福，或者係好重、好重要嘅福啦。第二就係咧，佢係一個construct 係咩叫附屬？咁所以佢唔係獨立出現嘅，佢出現親都係同人哋一齊嘅。咁但係咧，呢個字本身咧就係有一個嘅宣告嘅意思嘅。咁所以有學者就認為咧，呢個字可以理解為咩咧？The blessing of，咁就當人發現咗一個嘅處境，一個好蒙福嘅環境嘅時候咧，就會有一個咁樣嘅感嘆啦，就哇好掂啊咁樣。跟住咧，但係我哋知道名詞咧係可以有衍生出嚟嘅。咁所以咧，share 呢個字咧就衍生咗一個希伯來文嘅名詞咧，就係 share 同一個字根，咁但係出現咗一次嘅啫。咁呢個哋係唯一一次咧係 singular 嘅。咁亦都咧考下大家，我唔知大家識唔識一個聖經人物，佢個名咧就係從 share 呢度嚟嘅。咁即係話咩啊？有福的，佢嘅名就叫有福的。咁答案咧就係創世記30章13節。咁呢度話咧，利亞咧就點樣揾個婢女同佢生仔，生到嘅時候咧，佢話：我真係有福氣。有福氣呢個咧就係 Oseh，就係係 singular 嘅。跟住佢話眾女子都稱我是有福的。咁所以稱我是有福的原文係咩？原文係 verb，所以好多時候 verb 一定要加嗰個嘅 proclamation，就人哋咁樣話佢。咁就跟住於是給孩子起名叫咩？亞設，亞設就係咩？share 係 A 同 E 嘅啲分啫。咁所以咧，就呢個咧就係聖經裏邊唯一一個名係有福的。好啦，動詞係咩意思咧？動詞嗰個字根咧就係佢個字幹就係 PL stem 啦，PL 就好多時候係強調嘅意思。不過因為佢個 cow 嘅意思唔係祝福嘅時候，咁所以 PL 喺呢個 stem 裏邊咧就係有宣告嘅意思。頭先已經講過啦。咁即係被稱為幸福、快樂或者係有福嘅。咁呢度咧我就引咗動詞引咗箴言31章28節啦。賢德嘅婦人係咩？嗰啲兒女都起來稱讚他是有福的。咁稱他是有福的咧，其實原文得一個字啫。咁所以係有福的。咁即係話咧呢個動詞，跟住佢丈夫都讚佢，跟住有引佢，係咪？因為佢比即係點啊眾女子咧更加超卓。咁所以咧係有福呢個字 Ashrei 咧就係複數附屬形啦。嗰個概念咧就唔係一般我哋講祝福嘅說話，就好似希伯來人叫咩Shalom，唔係，係實質上已經發生咗好多時候。就點咧？就喺個環境裏邊見到，哇！呢個咁有福嘅，跟住就點咧？第二個觀念咧就係咧，遲啲我哋經文會睇嘅，就係嗰個原因啦。祝福背後咧唔係無端端坐喺度得著祝福，而係因為人做咗一啲嘢，因為人嘅行為，因為人嘅生命，以致佢得着呢個福。舉個例。信靠，佢信靠神，所以佢蒙福。好啦，第二點咧嚟到同大家睇神學意義啦。咁神學意義上邊咧分幾點。基本上咧 Ashrei 呢個字咧係指到咧係對一個嘅宣告啦，或者對一個個人或者係一個嘅群體啲嘅讚揚，就因為喺個環境裏邊睇到個人係咁樣啦，睇到個情況啦。咁個目的係點咧？就要去 establish 咧，呢好似一個板咁，哇！呢個就係有福嘅人啦。跟住點咧？或者一個有福群體，其他人要效法佢嘅榜樣，以致咧其他人咧都着嗰個福氣。咁好多時候咧，呢個福咧係點咧？係一個品格，係一個行為。點解我哋話係有原因嘅？咁就吸引，就令因着佢得着從神而嚟嘅好處咧，而吸引其他人都效法佢。
呢個就正正係成個詩篇裏邊要幫助讀者嘅。咁，但係咧喺呢個字裏邊咧有一個好重要嘅關鍵，就係咧係同智慧有關係嘅。點解咁講啊？因為呢個 Ashrei 呢個字咧主要出現喺咩？詩歌智慧，詩歌智慧裏邊嘅咩？詩篇同箴言咯，係嘛？咁我哋問智慧係咩？哦，智慧就係同神有好嘅關係，即係呢個就係我箴言出嚟嘅結論啦。着福氣就係得着智慧。咁就話咧，誒點樣先至能夠得着智慧咧？咁即係話咧，Ashrei 背後咧一個好強勁嘅智慧傳統，就係能夠啦可以將神嘅話語嚟到去活出嚟，到一個地步咧，好似一個見證咁，人哋睇到啊，佢係一個好人喎，佢蒙福嘅，咁就點咧？就會令到人哋都想追求智慧啦。好啦，智慧點樣係祝福咧？先講詩篇，詩篇咧我哋知道咧。成個詩篇第1章1節就係 Ashrei Ha'if 有福的人，這人是有福的。我哋發覺咧喺 Ashrei 呢個字喺詩篇裏邊出現咧，大部分出現喺邊度啊？智慧詩。咁所以呢個咧就令到 Ashrei 呢個字同智慧傳統一個強勁嘅關係。詩篇第一篇係咩啊？智慧詩咯。咁其實詩篇第一篇同第二篇係一齊讀嘅，因為點解詩篇第1章第1節同詩篇第2章最尾嗰節咧都同時出現 Ashrei 呢個字？咁所以咧就係一個 inclusive，咁唔同嘅地方就係開始係 the man，最尾係點啊？最尾就係所有投靠神的。其實我哋話唔係無端端會得着智慧嘅，唔會得着祝福嘅，係點啊？係倚靠神咯，係嘛？靠神嘅話語，好似溪水旁一樣啊嘛。好啦，智慧點樣去祝福咧？我就引咗列王紀上10章一節好簡單嘅經文。我唔知大家記唔記得示巴女王咧嚟到去揾所羅門喎。咁咧就呢度第10章就係示巴女王講句説話，佢一個嘅讚嘆啊，所以佢講嘅説話就正正係等於我哋祝福一個嘅最基本。但係所羅門王列王紀上10章係好值錢嘅經文，因為點解我哋出咗詩歌智慧體裁，好少見到 Ashrei 呢個字嘅。咁而點解而我哋咁啱見到呢個，亦都係同智慧傳統有關係，就係屬你係咩？所羅門係點啊？的人是有福的。咁即係話咧，示巴女王見完所羅門之後，蓋讚歎所羅門嘅智慧之後，哇！真係唔單止所羅門有智慧，所有屬於所羅門嘅人，咁邊個屬於所羅門？所有成個以色列人都屬於所羅門，唔單止係咁，係咩？你這些臣僕是有福的，重複2次喎。咁所以佢話，最貼近所羅門嗰啲人就最有福。點解啊？常常侍立在你面前。單係企喺所羅門面前服侍所羅門已經有福，點解啊？聆聽你嘅智慧。咁即係話咧，喺示巴女王嘅觀念裏邊咧，福係咩？福係能夠聽到智慧，呢個就係福。咁所以得着福氣就係得着智慧咯。示巴女王就係老遠先至能夠可以嚟到聽所羅門講幾句説話。所羅門嘅臣僕喺皇宮裏邊經常都聽到所羅門智慧嘅言語。咁所以其實呢個觀念咧，同詩篇係一模一樣，需要將呢2節經文一齊睇。詩篇65篇係講咩？講祭司喺聖殿裏邊得兩篇詩都係講同一樣嘢。佢話你所揀選嘅就係你親近嘅，可以住在院子中的人，邊個先至能夠住在院子啊？祭司咯，係嘛？是有福的。所以祭司嘅福係點？咪就好似示巴女王講所羅門啲臣僕咯，就點佢能夠可以同神有一個親密嘅關係啊嘛？願我們因你的居所，因為聖殿就是你聖殿嘅美福，心滿意足，能夠可以因着神嘅話語，因着神嘅同在，因着神嘅關係，而讓我哋生命得着滿足。咁所以咧，詩篇嘅觀念裏邊，邊個最蒙福啊？祭司咪最蒙福咯，係嘛？因為佢哋能夠有嗰個福氣嚟到服侍神，同埋能夠喺佢哋服侍裏邊得着滿足咯。好啦，提出一個問題，咁如果我唔係祭司，咁我咪唔能夠成為最有福嘅人咧？係咩？唔能夠住喺聖殿裏邊嘛？答案就係84篇啦。84篇咧，我哋叫佢做咧我叫佢做最有福嘅詩。點解？因為咧係唯一一篇詩咧出現3次，呢個 Ashrei 出現3次，其他最多都係出現2次啫。咁所以就點咧？我哋就話咧，詩篇84篇就係成個詩集裏邊咧
嗰個 Asray 嘅核心嘅地方啦。即係話咧，如果我哋喺詩篇裏邊研究福咧，就係84篇俾我哋所有嘅答案。佢話住在你聖殿中，咁就同頭先一樣啦，都是有福的。佢話他們還要不斷嘅讚美你。話祭司喺聖殿裏邊咪讚美神咯，係嘛？跟住有朝拜，有人以色列人嚟敬拜嘅時候咧，跟住佢靠着你力量，連續出現2次喎，心中向往通到聖殿大道的，這人是有福的，出現咗2次喎，係咪呢個嘅福？跟住佢話乜嘢？心中大道係講到嗰種嘅渴慕啊，咁但係佢咦唔係喎，祭司呢個係咪講緊祭司啊？唔係講緊祭司啦，祭司使乜渴慕啫？佢已經住喺聖殿裏邊啊嘛。哦，這人是有福嘅，咁就話唔係淨係住喺聖殿裏邊先有福，單係渴望能夠可以去到聖殿嘅都有福。咁呢個係講緊咩？講緊朝聖嘅人咯。再讀落去，證明我哋嘅讀法係啱喎。他們行走，力上加力，直到各人在錫安朝見神。咁所以其實呢篇詩係講俾你聽，除咗喺聖殿裏邊服侍嘅祭司，所有去朝聖嘅人都蒙福嘅。點解？11節再出現一次，佢係咩？神冇留下一個嘅好處咧，唔俾嗰啲正直嘅人，嗰啲正直嘅人係就係去朝聖嘅人，就係已經按住神嘅律法嘅要求嚟到去行出來嘅人。哇！你知唔知喺古代去一次聖殿出一次 trip 嘢少啊？幾多錢啊？幾遠水路啊？幾大決心啊？係嘛？所以呢3次出現咧，跟住呢個係咩？12節佢話萬軍之耶和華，倚靠你的人是有福的。咁就係點咧？未必夠錢去喎，不過靠神，憑信心，渴慕錫安，跟住就點咧？跟住咪去朝聖咯。好啦，咁咧就點咧？以耶和華神為國係有福嘅。詩篇33篇12節係咪？以耶和華為神係點啊？那國是有福的，嗰係咩？是耶和華揀選嘅，咁即係被神揀選，咁其實咪同祭司一樣咯。神揀選祭司喺聖殿裏邊啊嘛。我哋今日係咩？神揀選我哋得救嘅時候，所以我哋就係最有福嘅人。咁所以咧，智慧係咩咧？總結咧，智慧就係咧，我哋同神有一個好嘅關係，同神好嘅關係透過神嘅話語，而點咧？而我哋追求神嘅話語，追求神嘅智慧咧，呢個就係人生裏邊咧最大嘅福氣。好啦，點先至得到福咧？詩篇同箴言裏邊講嘅福，頭先已經講咗，追求智慧咪福咯。我哋先睇箴言點講。箴言開始頭嗰2次出現福咧，就喺第3章，跟住就點？佢話咧，得着智慧、獲智聰明嘅人是有福的。第一次出現就係定義乜嘢為之有福，所以箴言裏邊就話嗰個人係點？嗰個人去尋找，係主動去揾智慧啊，先至能夠可以揾到，唔係 passive 嘅。點解你話福係咩？福係人要做一啲嘢㗎。跟住18節再強調，回應翻第13節，佢話咧，緊握智慧嘅就係生命樹。緊找用咗2個同義詞，咩叫緊握緊找？找住你好矜貴揾到嘅嘢，你會唔會輕易放手？唔會。所以點解都是有福的咧？呢度嗰個福咧係用咗分詞啊，用咗 participle 啊，強調係點？強調唔係一個 situation，人哋見到你有福啊，係一個嘅生命能夠可以彰顯到神嘅福氣。呢個就成個箴言咧，就等於呢2節經文就等於詩篇第1篇嘅1節同第2篇嘅12節啦。好啦，跟住第2次出現一對咧，第8章。第8章係講緊咩啊？智慧嘅婦人係嘛？智慧喺街上面呼喊，咁智慧擬人法咧，到佢總結佢智慧篇嘅時候咧，佢話孩子們，你們要聽，係嘛？出現咗3次喎，33節聽，34節聽，持守我嘅道路是有福的。聽咗之後係點啊？要去守。係嘛？要有生命行為嘅改變，跟住佢話你哋要聽從教訓，唔可以離棄啊嘛！聽從我啊，點樣聽啊？態度，天天在我門口警醒仰望，講緊同一樣嘢，係個態度。前邊係咩？抓住唔放啊嘛！點解好矜貴？呢個係點？伏喺智慧門口啊！我係有啲弟兄姊妹好追求，哇！一有神嘅話語教導嘅時候咧，第一時間嚟聽。呢個就係咩？就係喺智慧門框旁邊守候嘅人，呢個係咩？呢個就係有福嘅人啦。呢個就係箴言咧，得福嘅途徑就係得着智慧。
咁啊，詩篇就點講咧？詩篇頭先我已經睇咗啦，聖殿裏邊敬拜嘅人就最有福氣噶啦，係咪？跟住又就點咩？信靠同埋盼望神嘅人，咁呢度就34章8節咧，就係倚靠佢，投靠耶和華嘅人咧係有福嘅。跟住就點咧？敬畏並熱愛神話語嘅人，112篇，跟住敬畏神唔單止係敬畏喎，係熱愛神嘅誡命。咁就話喂，你點會熱？如果你唔想跟神嘅誡命做，你點會熱愛？你就係好渴望、好清楚揾出神要你做啲咩，你竭力嚟去行，呢個就係熱愛神嘅神嘅話語咯，係嘛？這人是有福的。跟住遵行神嘅話語並全心尋求，詩篇同箴言一樣，係點啊？係追求行為完全遵行神嘅律法，都是有福的。又係連續2節喎，謹守佢嘅法度，全心全意嚟去尋求嘅，都係有福。119篇係講嘅咩？神嘅話語，所以我哋一啲都唔奇怪咧。喺119篇裏邊咧，我哋睇到咧嗰個嘅福，神嘅話語咪智慧咯。最尾一點係咩？行公義、好憐憫。呢個就係神最重要2個屬性。咁即係得着智慧咧，個生命係像主嘅，就等於我哋今日像基督咯，係嘛？持守公正同公義 mishpat zedek 2個同義詞都是有福的。跟住41關懷窮乏人，關懷窮乏人就係憐憫，係嘛？咁所以咧，行公義、好憐憫都係有福嘅。好啦，總結祝福嘅內容係咩？就係頭先睇過啦，蒙揀選嘅國啦，係嘛？賢德嘅婦人啦，美麗榮譽啦，兒女眾多啦，詩篇127篇第3節啦，係嘛？箭袋充滿嘅人係有福嘅，跟住神保護嘅人咯，係嘛？41章2節係講緊咩？嗰個憐憫貧窮人嗰個人，原來神會保護佢嘅，係咪會令到佢生存嘅？係嘛？當佢即係點啊？求你不要照住佢敵人，當佢有敵人攻擊佢嘅時候咧，神仍然係咁樣保護佢嘅。最尾2節大家可能冇諗到嘅喎，係咩？罪得赦免。原來咧神赦免我哋嘅罪咧，呢個都係祝福嚟嘅，呢個係一個快樂啊！佢話咩啊？過犯蒙赦免，罪惡得到遮蓋，是有福的。連續2次出現兩節經文，心裏冇詭詐，這人是有福的。能夠可以一個無虧嘅良心，呢個係咩？內在嘅快樂啊！唔單止係外在，呢度去到內在，跟住最尾係咩？我受神嘅管教，人都睇到嘅喎。咁即係管教又願意回轉，你所管教用你律法教導嘅人是有福的。咁呢度咧就係我哋睇完晒祝福嘅內容係點樣啦？總結 Ashrei 咧唔係一般嗰啲嘅問候語，而係實質發生咗嘅，係人人都可以睇到嘅。表面上亦都係或者我哋內心啦。咁個好處係咩？美物兒女榮譽管教或者赦罪啦。而人看見之後咧，又會有讚歎。呢個就係一個嘅生命。神學意義係咩？得着智慧就係得着福氣。福嘅條件同埋原因，福嘅條件係咩？追求神嘅話語，為咗要過一個智慧嘅生活，為咗要同神建立一個親密嘅關係，全心尋求佢，以致我哋能夠像主，就係行公義、好憐憫，願神祝福大家。